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波波姐姐。咁呢條片咧就會教大家咧整一隻蝴蝶嘅。咁呢一隻蝴蝶咧係點講咧？可以話係入門嚟講咧最基礎嘅一隻蝴蝶噶啦。咁所以咧你哋就要俾心機睇一睇。究竟係點整啊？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咧就泵一條粉紅色嘅長條先啦，尾巴咧預留大概剩翻7隻手指左右咁就 OK 噶啦。咁咧粉紅色咧，我哋會做蝴蝶嘅翼嘅，咁所以一開始咧，我哋需要扭4個環結，係啦，2個大，2個細，冇錯。咁一開始咧就係咁樣啦，扭一個大概1隻手掌闊嘅環結啦。好，咁扭咗啦，捉住個吹嘴，同呢一個結點咧扭埋一齊啦。扭埋一齊之後咧，吹嘴喺中間個圈圈嗰度咧穿過去，咁樣啦。好，第一個環結就 OK 啦。好，跟住咧第2個環結同呢一個環結咧係要一模一樣大細嘅。好，咁樣2個環結就完成咗啦。跟住第3個咧，我哋細啲嘅啦，大概咧係3至4隻手指闊左右啦，係啦。第4個都係一樣，3至4隻手指闊。跟住咧就調翻去中間，係啦。咁多咗嗰啲咧可以咧同吹嘴咧對綁，係啦，同吹嘴對綁一下、2下。對綁啦，跟住咧多咗嘅咧，我哋咧揾鉸剪咧剪咗佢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咧蝴蝶對翼嘅雛形咧就出咗嚟噶啦，係啦，2個大嘅環結，2個細嘅環結，咁樣啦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咧就要一條紅色嘅，紅色嘅咧尾巴咧大概留我諗8隻手指都應該足夠噶啦。好啦，咁吹嘴咧，我哋翹翻喺粉紅色嘅中間呢個結點嗰度，吹嘴翹上去啦。好，翹咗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就用紅色咧去包覆住大嘅環結，係啦，包住扭入嚟。咁呢一邊都係一樣啦，包住大嘅環結。跟住扭翻去中間 ，OK 之後咧多咗嘅都係一樣啦，我哋咧 cut 咗佢啦，跟住咧揾翻紅色嘅吹嘴，好，揾翻紅色嘅吹嘴咧就對綁啦，對綁，不停結1下、2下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將佢調整翻好啲位置啦，就係咁樣嘅形狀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做蝴蝶中間嗰個身體同埋佢頭啊嗰啲部分嘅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就攞白色嘅260啦。咁大概唔需要泵好多嘅，你手泵嘅話咧2、3、4下都應該足夠噶啦。嗱，你見到唔係好長嘅啫，係啦。一開始咧，我哋扭一個3隻手指闊嘅泡泡，然後咧，我哋捉住嗰個吹嘴打結嘅位，同呢個結點捉埋一齊，然之後咧，將呢一個泡泡咧向前扭3下。好啦，扭咗3下之後咧，佢就會形成一個紅耳結咁樣嘅形狀，大紅耳結嘅形狀。跟住咧，吹嘴嗰度我哋仲係捉住噶嘛，我哋捉住吹嘴咧。將佢咧翹落蝴蝶嘅中間呢一個位置嗰度，捉住吹嘴，係啦，將佢翹落蝴蝶中間個位，兜佢幾個圈咁樣啦，lock死佢嘅我哋要，好，就係咁嘅樣子。好啦，扭完個大嘅紅耳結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下面咧繼續啦，扭一個細嘅圓泡啦，然之後將個細嘅圓泡咧扭做紅耳結。咁點樣將佢扭做紅耳結咧？因為前後左右好多泡泡嘛，咁我哋先扭咗一個圓泡先啦，然後咧手指捉住，跟住將尾巴呢一度咧，我哋咧向後或者向上啦，向上扭，兜佢一個圈。係啦，兜佢一個圈，落翻嚟，咁佢就已經係一個紅耳結㗎啦。
係啦，咁扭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完成咗一個大嘅紅耳結啦，一個細嘅紅耳結啦，同埋下面剩翻嘅身體啦。咁下面剩翻嘅身體咧，我哋唔需要留好多嘅，留一個你認為足夠嘅長度就 OK 啦。咁扭咗先，扭完之後，如果你唔識搣波咧，唔緊要，我哋攞把鉸剪喺尾巴呢一度剪，記住唔好喺脹卜卜嗰度剪喎，脹卜卜嗰度剪咧，佢就會啪咁爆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喺尾巴呢度剪。咁佢就會自然漏氣啦，跟住咧，你打翻個結，打完個結之後咧，將多餘嘅我哋 cut 走佢，咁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咁蝴蝶嘅基本個結構咧完成嘅啦，我哋咧爭佢個觸鬚係咪？咁觸鬚咧，好睇住啦，我哋咧就留一個，唔係泵一個紫色或者你想要觸鬚係咩色你就泵咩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要泵幾多咧？你就要想像下啦。我泵嘅呢個長度係剛剛好咧，觸鬚兩邊兩個泡泡嘅長度加埋係咁多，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咁然後咧，我哋有條好長嘅尾巴啦，係咪？將條尾巴咧，我哋打結，打一個好鬆嘅結。嗱，你見到係一個好鬆嘅結嚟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喺尾巴哚哚呢一度咧掹鬆佢先，一定要掹鬆佢啊嚇！掹鬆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手掌捉住呢一個打結嘅位置。呢個打結嘅位置，我哋唔係捉實嘅，我哋係有少少鬆動，即係好似有條隧道咁樣捉實呢一個位置。手指尾貼近波波呢一個位置，唔好縮，唔好放，咁樣捉實。呢條隧道係固定嘅，然後咧，我哋另一隻手掌咧就捉住呢一個泡泡啦，大力向上擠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呢度一路擠，隧道唔喐，上面就會脹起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咧你唔擠嘅話咧，又唔捉住呢一個佢過咗去嘅呢一個位置咧，佢有機會啲氣咧係會流轉翻去後面嘅，即係流轉翻去你頭先泵波嘅位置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一定要慢慢嚟，係啦。好，你見到我咧，依家咧就嘿。差唔多啦，兩邊差唔多啦。咁跟住咧就呢度要捉實啦，跟住咧中間拉緊，係啦，拉緊。咁佢中間咧就會有個結嘅啦。然後咧剛剛好咧就係兩邊。哦，個吹嘴唔中意嘅，我哋就剪咗佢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捉住呢個打結嘅位喺下面呢度向上拉緊嘅。呢邊都係，咁拉咗上嚟之後咧，就係一個好靚嘅蝴蝶啦，就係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你中意嘅話咧，仲可以加翻個底座俾佢嘅，等佢咧好似飛下飛下咁樣。咁點樣加底座咧？我哋咧就攞綠色啦，扭個綠瓣花啦，係啦，花瓣咧大概係3隻手指左右闊，橫結。咁就 keep 住咁扭2個啦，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。好，扭晒6個之後咧，多咗嘅我cut 咗佢啦，打結。然之後咧，跳翻入去咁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泵一條透明嘅260啦。你中意幾長都得嘅。咁一邊咧，我哋就翹喺個綠瓣花中間啦。另一邊咧，我哋咧就翹住蝴蝶背脊呢一個。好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教蝴蝶嘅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